5分鐘學識咗點樣揸呢個4匹仔啊！我覺得我嘅生命好受威脅啊！而家。喂，今日我哋石狗組要落海啦，下海啊，係啦。咁今日有個朋友一齊同我哋去租架嗰啲四匹仔，係啦。我哋都想試下坐下4匹仔落去出邊海釣下係點樣樣嘅，係啦。石狗 and friend， 石狗 and friend。不過咧，我哋呢啲真係完全裝備咧，就冇呢啲船釣竿啦。攞翻嗰支女釣手仲犀利，上次斷咗嗰支竿。喺玉桂山斷咗嗰支竿。係啦，佢大咗支。殘而不廢啊！斷咗一節仲好啊，可能硬淨啲啊。係啊。係啦，好，我哋行呢邊先。係今日就去到呢個汀九啊，汀九。今日天氣都算好。哇，好正喎呢個位。上次我哋去過嗰度玩啦，突出嚟嗰度，冇乜魚啊嗰度，好淺水嘅啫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先，我哋轉頭再講。住喺度幾正啊！哇，第一次嚟呢邊喎。聽講今日好似好多人釣魚啊！會嘅喎，啲水。5分鐘學識咗點樣揸呢個4匹仔啊！我覺得我嘅生命好受威脅啊！而家。但係我覺得我今日咧係應該係唔會釣魚㗎啦！我今日全程揸船。喂啊，你集中啲啦！喂，我好集中㗎啦。向前得唔得？唔好成日周圍轉彎啦。唔係啊，我覺得有啲流啊。我唔使啦，你練習下先啦。都係去咗嗰邊啊？嗰個係咪都係？我唔知啊。係啊。嗰邊啊？呢個啊？呢個？佢話係咪呢個啊？紅色呢個係嘛？喂，唔係，係船頭向住啊！喂呀！唔使驚，你未食暈浪魚喎 ，BB。係啊。喂，好驚啊！喂，呢邊啊！點解你成日向呢邊嘅？哇，你得啦，成日咧衝我過嚟。我嚇到咧，隻手都出汗啦！而家，喂呀！好啦，第一次揸船係咁上下啦。黐線㗎！係坐船嘅女釣手已經俾我有意無意地嚇走咗半個暈。係啊，今日仲唔係我上晒所有大魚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第一個釣點就係 FSD 嘅 FSD 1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下先。哇，船上面操作真係比較麻煩啲，地方淺窄，上咗2支竿，試下支短竿先。定係攞呢一個垃圾袋嚟載咧？得㗎。
對調手走咗啦。個朋友載佢上去嗰邊橋墩嗰度玩，因為佢有啲暈船啊，係啊。咁仲唔係好嘅天下？我玩住先。呢個桶留埋俾我啦。係啊，我拎埋上去啦。唉，冇辦法啊！成日九組都係岸釣，離唔開岸釣，嘔到得返半條人命。哇！食咗雲浪丸都唔得啊，好似連粒藥都嘔埋出嚟。睇下先，睇下呢度有咩正地方可以。佢哋去咗邊啊？我哋而家去緊另外一個釣點，睇下女釣手，睇下佢勁啲定我哋勁啲啦，岸釣。好正喎呢個位，哇！未試過嚟到呢個下邊喎真。好，我而家要落呢個，要慢慢落喎，係嘛？等下先。好，咦？唔係好深㗎啫喎。得啦得啦，落晒啦。呢個嚟㗎？咁呢個頂埋係啊？哦，呢個兩條繩嚟嘅。哦，咁樣嘅。唔該之，你叫我綁呢個啦。即係第一次落撈成功啊！係得啊，得，唔喐啦，唔喐啦。喺個呢個柄度，係打個結，揸個結，好。好，得啦。誒，幾好，喺我嘅視線範圍之內。
下呢個位先。哇！上咗條魚喎，佢哋係咪好搞笑啊？你對手喺嗰邊啊！睇下邊個上魚先。喂，嗰個人上咗條魚喎。太重啦，講講。咁細條喎，真係。嚇？有啊！喂，有啊！好似唔係好大條嘅。哇！班仔啊！哇！好耐冇見過啦，呢個係咪金田班？芝麻班。一條。開齋，細細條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我擺落箱嗰度啦，Louis。係啊，有泵啊。Yeah！ 開齋，開齋。坐船出海，第一次開齋，明先 ，yeah！ 哇，勁喎！班嚟㗎？勁啊勁啊！船釣有咩好？當然係裝水最方便啦，唔使擒嚟擒去啊！真係，咁都得。Yeah！ 開個泵先，呢個好耐都冇用過啦。單就 OK， 掂啊 ？Yes。有啲浪啊，係啊。OK。